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今日咧同大家要做一個湯麵，一個蜆 and 蝦嘅濃湯麵。嗰個湯咧，我覺得係超正嘅。即刻開始啦！第一樣要做嘅咧，就係要浸一浸啲蜆啊！嗱，俾大家望一望先，呢啲蜆咧，我已經係用鹽水浸噶啦。你會見到咧，已經哇喺打開晒就吐緊沙嘅。咁啊，呢一個咧，我已經浸咗半個鐘頭噶啦。同埋咧，呢一個叫做花甲仔，咁啊行經街市嗰陣時咧，突然間見到，哇喺咁細粒嘅，一定好甜㗎啦！咁啊，於是乎咧就激發我今日做呢一個湯麵啦。好嗱，浸一浸佢先，繼續扭一扭啲沙。第二樣嘢要做嘅咧，就係搞一搞嗰啲蝦啦。啲蝦咧就都喺街市買嘅，咁啊見到啲蜆仔之後，哇喺有啲蝦喎買埋啦，咁樣個味道咧就會更加濃啦。揾兩個兜出嚟，同埋一個鉸剪，做啲乜嘢咧？我哋就要將個蝦頭咧切咗先，咁啊，然後咧我哋就徒手咧掹啲蝦殼出嚟啦，就係咁樣。OK， 要翻蝦殼，但係咧嗰啲蝦咧，我哋就要 keep 住嘅。OK， 咁如果你想嘅話咧，我哋可以啊，而家咧即刻拖埋攞埋啲腸出嚟嘅，就係咁啦。咁啊一隻，咁你唔使買太多㗎嚇。嗱。嗰啲蝦殼同埋蝦頭咧，我哋就係用嚟熬湯嘅。咁啊，至於啲蝦肉咧，你處理好之後咧，唔使今次用晒，你可以用一兩隻或者視乎你自己中意嘅，咪3、4隻咯。其他嗰啲咧，你可以放翻喺密實袋咧，放落冰格度嘅。好，蝦肉搞掂，蝦殼又搞掂，放埋一二邊，跟住處理啲葱啦。咁啲葱咧，其實就係最後先落嘅，不過咧，我哋都想咧切埋佢先。OK， 尾呢啲唔要啦。好，切完葱之後，預備埋呢兩樣嘢，京葱個綠色部分啦，同埋咧批2粒蒜頭嘅嗰啲咧就唔使切嘅。我哋一陣咧就可以直接攞去用嚟煮嗰個湯噶啦。OK， 開始煮湯啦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咧就煮嗰個湯咯喎。嗱，我哋首先咧要落嘅咧就係油啦。咁我今次咧就揀咗呢一個豬油嘅。豬油咧香好多嘅，做呢一個湯底。不過，假如你覺得哇好恐怖啊，你咧可以用翻普通嘅植物油都 OK 噶啦。好，放落去先。我哋開咗呢一個中火咧，等嗰啲豬油慢慢溶啊。好啦，等嗰啲豬油差唔多溶晒，你就可以攞你嘅京葱放落去啦。繼續都係中火。而家呢個步驟咧，基本上我哋就係將嗰啲京葱咧喺個豬油度咧炸香佢嘅，咁嗰啲味道咧都會入咗落嗰個油度嘅噃，咁一陣出嚟嗰個湯底咧又會更加香啦。好啦，我哋咧就要將呢一個京葱咧就係煎到佢，哇呢個咁樣嘅少少窿咧，咁個味道就好香啦。咁你係咪會驚嗰啲油會彈晒出嚟咧？唔使驚。因為一定會彈嘅。如果你真係驚嘅話咧，你可以較細啲嘅火去做呢一件事啊嚇。不過咧時間就要耐啲啦。OK， 好，咁而家我哋做啲咩咧？我哋就將我哋呢2粒蒜頭放埋落去。嗱，蒜頭咧就唔使煮咁耐咧，因為咧你煮得太耐咧，佢就會苦噶啦嚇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哋搞掂咗個京葱先，跟住咧先搞個蒜頭。咁如果你想嘅話咧，你可以咧將嗰個煲咧咁樣晾一晾，咁啊等嗰啲蒜頭咧，可以喺呢個油入邊咧咁樣炸一炸，又 OK 嘅咁樣。好啦，當你聞到蒜香味嘅時候咧，你就可以咧將呢啲蝦殼咧倒落去啦。咁啊，當然呢個時候咧，我哋用中火啦，較翻大個抽氣扇先。哦，好香啦已經即刻。跟住我哋咧將嗰啲蝦咧，你會見到炒到香味咧出晒嚟啦。然後咧，我哋就攞我哋啲花甲仔倒落去。落啲沙茄、清酒、少少鹽，再落呢一個味淋啦，同埋水嘅，然後冚蓋中火，咁啊起碼咧就要煮佢3分鐘 ，OK， 由佢喺度煮一陣先啦。好啦，嗱，我呢一個煲咧就3分零鐘到啦，就滾噶啦嚇，咁啊打開嚟見下人先，哇，正啦，非常之靚嘅顏色。跟住咧，你係預備另外一個兜啦，同埋一個筲箕去隔晒啲渣出嚟先咯噃。好，而家咧我哋可以熄火啦。攞過嚟，咁啊跟住咧就倒落去啦。
好，嗱，依度咧就係嗰個湯啦。咁而依度咧有啲蜆肉咧，我哋咧就會等佢攤凍少少咧，攞翻出嚟，然後擺落嗰個麵上面咧，當係餸咁吔噶。嗱，將佢放開另一邊先。而家要做啲乜嘢咧？而家咧我哋就要加啲豉油啦，同埋加啲砂糖嘅。跟住咧就要落翻啲黑胡椒。嗱，黑胡椒咧就係隨便你落幾多嘅，不過咧我就建議大家唔好落太多，因為呢個味冚咗咧就唔好啦。OK， 嗱，咁仲有點解而家先至落醬油同埋糖咧？因為咧我哋想嗰個醬油咧唔好煲太耐，煲太耐咧佢味道會走晒啦。另外咧就係醬油如果太耐嘅話咧，有機會咧係苦㗎嚇。嗱，跟住咧我哋就用翻呢一個湯咧去直接煮個麵咯噃。OK， 嚟㗎啦。好啦，我哋煲滾翻嗰個湯咯喎，哇，正啊！跟住咧揾呢啲你中意嘅麵啦。咁今次咧我就用咗一個日本嘅小麥麵啦。咁呢個咧大概要煮5分鐘嘅。咁啊嗱，你要小心啲咧，就係我哋咧依啲咁樣嘅日本麵啦，佢哋嗰啲粉咧就好多黐咗喺個麵度噶。咁所以如果你放喺度煮嘅話咧，佢有機會咧突然間會好多泡升上嚟嘅。如果係嘅話咧，記住咧你就要留意睇實啦。咁啊唔好俾啲泡升上嚟，或者較細啲個火拎離開佢又得。咁但係咧要留意㗎，唔係搞到成個廚房都污糟晒就唔好啦。OK， 咁我哋咧就放一嚿麵落去啦。煮幾耐咧？視乎你嚿麵需要煮幾耐。我呢一嚿咧就話要煮5分鐘嘅，咁啊所以咧我就用咗中火咧，要慢慢煮佢5分鐘啦。煮下先。哇！你睇下話咁快，經已升到咁多啦，即刻校翻個細火先。然後咧最好梗係避咗佢啦。呢啲咁我哋咧就準備少少清水同埋一個呢啲好薄嘅喱啊，專門咧就係用嚟整走呢啲泡嘅。好，又開翻大翻少少咯個火，繼續煮佢。啊，時間冇較停㗎吓，咁啊繼續都係要煮5分鐘嘅。嗱，我哋呢一個食譜咧，我咪有蝦嘅，咁你可以咧就係喺最後嗰1分鐘，即係剩翻1分鐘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放啲蝦落去呢一個湯度咧，烚熟埋啲蝦。OK， 剩翻1分鐘，我哋咧就放啲蝦啦。咁啊視乎你自己想食幾多啦，我放3隻啦。OK， 等佢烚下啦喺度。By the way， 嗰啲蜆肉咧，我已經攞晒啦。咁你幾時可以攞咧？其實咧，你可以分隔咗個湯嗰陣時咧，你唔使即刻煲滾個湯嘅。你揀晒啲蜆肉先，跟住咧先至咧去煲翻滾嗰個湯，然後去煮個麵。OK， 搞掂啦。嗱，個蝦咧都得啦已經。哦，好靚仔，放埋喺啲蜆度先。Very nice， 跟住咧個湯可以熄火啦，準備定你嘅麵碗，倒啲湯落去先。嗱，我咧就換翻個煲蓋，咁啊然後咧就冚住，剩翻一條罅咧就倒啲湯落嚟先。嗱，唔使倒晒住嘅。哇，正啦！跟住嗰個麵放埋落去，哇！然後咧攪一攪佢，跟住放埋啲蝦。然後啲蜆，哇，正，very good 啊呢個。跟住葱，完成，食得啦喂！食嘢啦！哇，好正喎！Look at this！Oh no！ 哇，真係點咧？係咪成碗咧？雖然辣辣地手，但係食啦。哇，好好味。Very nice， 個湯真係好好飲。嗱，個湯咧，因為用嚟一齊煮個麵咧，於是乎咧佢就會變厚咗啦。咁咧基本上咧就係一個濃湯嚟嘅。咁啊，所以大家咧一定要試下咁樣做啊嚇！放翻低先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。多謝大家，繼續食麵。